各位朋友，你哋好！樂報我們講場咧，馬年新春嘅開播又嚟啦。咁我係余榮讓，隔離咧同樣有鄭仲輝。即係咩人馬咧？就鄭仲輝啦。係啦。咁啊喺呢度咧就余 Sir 咧整咗份馬經我哋嘆下喎嚇。係啊，咁我展示嗰幅年畫啦，就畫家咧林德昌大師嘅傑作嚟嘅嚇。呢個馬係寓意咧好有活力，而我哋今集咧都係嚟講下馬。咁啊，輝哥亦都有所展示喎。咁呢幅馬喎，即係真係馬年說馬，不過唔係講馬場啲馬經啦嚇，即係講下馬對於即係人同埋馬，即係人馬關係嚇。咁啊，呢度都好多可以講嘅嚇。咁啊，馬年嚟咗啦嚇。咁啊，市面上即係無論如何都一片歡欣啦。做生意咧，即係真係榮辱互見啦。但係咧，如果講馬年嚟到咧，似乎整體喺市面上啊，同埋睇嗰啲人嘅笑容咧，就好過早一年嘅。咁講到馬係一個勤力嘅動物嚟嘅嚇。咁一般嚟講咧，你唔激嬲佢咧，佢唔會無端白事，好似某啲嘅猛獸咁，唔嬲佢都會咬人咬其他嘅動物嘅。例如呢啲獅虎豹嗰啲係嘛？咁馬咧係你駕馭得佢咧，可以俾你馴化咗嘅。嗱，馬食齋嘅嚇，即係你激到嗰個食齋嗰度有火啦，咁你啊即係要自己諗諗自己有咩問題啦，係嘛？係。咁啊，馬進入中華嘅文化都比較早，咁啊大家都可以睇睇我哋樂報今次嘅頭條啦，馬年說馬。佢入咗我哋嘅文化咧，同人係用為係好好嘅朋友嘅嚇。咁雖然佢可以話俾人所奴役，但係人又好錫佢嘅，好多人對個愛駒啊，即係非常之愛護。咁喺古代嚟講咧，交通工具咧講速度莫如嘅馬啦。亦都有個故事講，即係楊貴妃食荔枝都全靠日夜咁樣，即係由南方用馬匹將個荔枝運到去俾楊貴妃食。咁如果你唔係憑馬匹咧，古代冇汽車啊、飛機啊、直升機嗰啲嘅，係冇可能咁快噶嘛，係嘛？咁嗰啲馬咧，原來都要預備定編更嘅，喺某個地方即係預備更替。如果唔係，嗰隻馬係抵受唔住嗰個疲勞嘅。其實我而家懷疑嗰個接力賽都係由楊貴妃傳荔枝去即係西安做戲嘅。我諗馬咧，其實馬同我哋嗰個關係非常密切嘅嚇。即係最密切就係賽馬場啦，係嘛？即係而家到今時今日都有好多人睇住佢哋嚇。今日香港賽馬睇住，即係呢啲係真係同人哋嘅關係好密切。但係咧喺交通呢個交通去到軍事我哋成日都記得一張圖畫，就係日軍即係進駐呢個彌敦道香港就有一段嘅圖畫，即係有一段嘅影片同埋嗰啲照片咧，就係講住佢哋騎住匹馬喺彌敦道嗰度咧，係喺度耀武揚威嘅嚇。咁其實距離我哋而家都係70年左右啦，多啲啦。其實咧4-5年頭係咯，即係你而家老實講，嗰匹馬我哋當然咧，而家咧我哋尤其是我哋南方人咧，除咗喺賽馬場見到馬之外咧，都喺電影或者圖片度見到馬嘅啫。係北方啊多啲啦，尤其是有啲即係去到蒙古嗰啲，哇！啲人御馬術咧好勁嘅，即係可以喺個馬度咧企喺度嚟到跑馬俾你睇嘅。咁咧即係其實就唔係淨止我哋喺亞洲喎，其實喺歐洲也好、美洲也好，馬所佔嘅位置咧，其實距離即係佢哋嘅重要位置距離我哋唔係好耐啫，100年左右。汽車未流行之前都係用馬，包括運輸，包括打仗。嗱，我問你一個人物你一定睇過佢尊榮，係咪啊？尊榮即係牛仔就擅長啦，即係牛仔片唔係步行啊嘛，牛仔係騎馬噶嘛，係咪啊？其實唔耐嘅，即係喺馬匹
對於人類即係嗰個作為一個最主要嘅戰略工具或者交通工具咧，其實100-200年前仲係馬嘅天下嘅。係咁啊，究竟我頭先講啊，有啲嘢要靠馬啦嚇，即係運輸係最主要，佢快啊嘛。咁另外咧，高貴嘅場合啊，係咪坐馬車咧？而家都係啦，古代已經係啊。英國而家都係用馬車㗎。呢啲因為佢係一個象徵啊。係啊。喺我哋以前就更加啦。而家咧，稍為有錢咧，即係嗰架汽車好名貴都得。但係古代咧，你有個馬車唔係咁容易嘅喎，係咪啊？嗱，其實馬車咧，即係喺汽車出現之前咧，仲係一個主要嘅高級交通工具即係點解講高級咧？嗱，我就未見過皇室攞隻牛嚟拉住嗰架車嘅係嘛？因為咧好窮啦，即係啲窮嘅皇室啦。牛咧其實就主要都係即係喺耕種啊，即係農業孭啲糧食去嘅市場度賣啊咁之類。係啦，咁馬咧，即係佢有個嗱馬，我覺得咧，即係大家講馬咧，馬年嚟講馬，馬有個好特別嘅性格。係。馬就好勤力嘅，啲人曾經講過，我唔知係咪，不過我都睇好多關於即係有一啲嘅馬房啊、馬厩啊裏邊咧，啲馬都係企喺度嘅，即係馬瞓覺都企喺度。係啊，唔會瞓喺度攣低咁瞓覺嘅，唔會嘅。同埋佢服你咧，先任你駕馭嘅啫喎。佢唔服你咧，即係你好難做佢主人嘅。嗱，其實馬咧，即係同狗一樣咧，係非常忠心嘅。即係我哋當然就最出名嘅赤兔馬，對於呂布嚟講，我好忠心啦，係嘛？模式又靚即係佢赤兔馬咧，就因為呂布咧即係戰死沙場之後咧，咁曹操就攞咗呢個赤兔啦。當時咧話送俾關羽將個赤兔馬送俾關羽，但係咧關羽係唔要啊。咁點解唔要咧？佢話赤兔馬咧係呂布終生一個即係戰區，咁咧亦係忠心於呂布嘅，所以咧忠臣不是二主咁即係咁係又係一樣咁嘅道理。你講到呢度，你有冇聽過個俗語咧？關公馬，關公騎係嘛？即係有時有啲嘢咧，個用品啊，你係覺得哇呢樣咁難用，喂人哋用得好好，你又用嗰支毛筆，人哋用嗰支即係人哋寫嘅字點解咁靚咧？咁就有個講法就係關公馬、關公騎，因為佢駕馭得到啊。咁而馬咧喺以前嚟講咧係好名貴嘅。嗱你而家咧買架電單車，豐儉由人嘅即係由2-3千蚊一架幾多手嘅舊車開始都有，但馬冇得話幾多手就平啲嘅喎，除非佢老馬殘馬啦，係嘛？嗱馬咧就非常之耐力持久嘅。嗱我哋咪講佢叫千里馬啊嘛，即係伯樂係即係挑選個千里馬。千里就唔係好長嘅距離啫，即係你喺澳門去到石岐都已經100幾公里㗎啦。即係佢哋以前嚟講日行千里喎，即係呢個就行到嘅，日行到好犀利㗎啦。你計翻澳門去石岐行到日行千里咧就好緊要㗎啦，即係你10個鐘頭，每一個鐘頭100米咧，要行足10個鐘啊！嗱，即係其實呢個形容咧，馬係一個好耐力持久，同埋咧善於走長途嘅一種動物，而且咧佢有一樣嘢咧係其他動物未必即係做得到嘅，包括象，包括我哋啱啱講嘅牛因為咧佢可以俾人哋即係喺上面騎啊。咁你象雖然都騎到，咁但係冇佢咁快，衝刺力都唔同冇佢咁快啊。同埋咧，佢除咗快，佢敏捷喎，掉頭好快喎。你電單車唔得咁啊，係嘛？同埋佢嘅適應能力好強嘅。即係嗱，當然駱駝又好犀利啦。但係馬咧當時唔係咁多。嗱，呢度我問水泥路啊嘛。我問你一句啦。嗱，而家就話越野電單車啊，係嘛？越野極都好咧，得唔得好似馬咁嘅山坡度行啊？得唔得啊？馬最叻一樣嘢咧，你而家乜嘢都不及佢嘅 Tesla， 乜嘢都唔及佢嘅。佢第一個唔使加油，佢唔使充電，佢去到邊就咪食草就搞掂㗎啦。咁你如果有架車可以食草搞掂咧，咁啊真係新質生產力啊！嗱，剛才講交通啊，咁原來打仗都要靠馬㗎喎。嗱，有啲係單對單打咧。
即係一個將士就騎住一匹馬，同對方都係咁打。咁但係呢個睇大家嘅軍備嘅強弱啦。有啲弱嘅咧，係咪可以每一個兵有一匹馬咧？未必有呢個能力嘅。我覺得馬有時咧，即係與時並進啊！馬係好叻嘅。我哋古代即係喺呢個馬背上咧，係即係用呢啲冷兵器啊，刀槍劍戟同埋西方嗰支大嘅長戟係嘛？你真係估唔到咧！二戰時代咧，揸機關槍、熱兵器都係騎匹馬喎。所以馬喺嗰個戰略上咧，已經係即係超越1000年。人同馬嘅配合，作為一個作戰嘅交通工具，係超過1000年嘅時間。即係換句説話咧，喺過去呢1000年咧，係冇幾多種嘅工具我當佢係工具係能夠代替馬嘅靈活性同埋嗰個機動性所以馬咧，除咗運輸之外咧，佢喺嗰個其實蒙古人之所以能夠喺大江南北跨越歐亞兩洲佢就係靠馬。咁所以咧，即係馬咧，大家即係而家只係一個欣賞佢即係個姿態好靚成匹馬走出嚟咧，令到好多事物咧都係有一種嘅颯爽嘅感覺。有句嘢成日講佢咩人馬咁人好似頭先你開場嘅時候講，人同馬就好夾嘅咁人係夾馬，咁馬係幫人做好多嘢㗎，即係包括即係交通或者係打仗。咁另外可以幫人咧係孭啲重嘢嘅喎，咁馬之下咧有近似嘅動物咧即係包括有成日話挨驢仔咁有驢，仲有驢喎，咁兩個驢驢咧都係馬字旁嘅，都係馬科嘅，但係有特殊嘅就係話馬同埋驢交配嘅生係驢，但係驢咧冇獨立嘅生育能力嘅，呢個都幾獨特嘅喺大自然嚟講我諗咧，即係馬咧，我哋睇到咧，唔同嘅馬種即係有啲人都會覺得，高頭大馬咁係嘛？即係未必講個人，即係個頭高。咁你蒙古人咪高頭大馬咯？其實蒙古馬就矮腳嘅，即係個人係高㗎嘛。人就高嘅，係啦。咁所以咧，即係有好多人咧，即係如果你或者對於馬匹係有啲研究或者愛好，你就知道，點解嗱？即係老實講，蒙古人騎馬咁叻係嘛？大家公認嘅咁你見過喺世界上因為蒙古已經係外蒙係一個國家嚟㗎啦咁你有冇見過蒙古人做騎師好叻咧？似乎我就未聽過喎。即係蒙古嘅騎師有可能即係我自己弊啦。因為咁樣騎馬比賽咧，就蒙古人大隻你知道摩加利嗰細粒㗎嘛？騎馬比賽要睇佢負重嘅。如果佢負重一個短途，短跑同長跑唔同嘅，咁蒙古人騎嘅馬係長途嘅而佢哋騎嗰個馬咧，即係講嗰個快慢同攞嚟打仗，仲加埋個敏捷咧，同你單係講速度唔同啦。你就簡單講，香港近住我哋啦，澳門以前都有賽馬，呢個只講速度，冇靈敏㗎，唔需要喺度縮嚟縮去係嘛？即係你又避我或者我揸住啲嘢嚟揼你咁，唔需要咁純粹講速度咧，係嗰個騎師細粒就得㗎啦。我諗咧就最主要嘅原因就個馬種唔同你蒙古人高達佢都有細粒嘅蒙古人嘅，我估計咁咧，但係咧蒙古人咧就似乎冇嗰啲高腳馬，我未見過嘅喎，多數啲都係矮腳馬嚟嘅。咁所以蒙古人咧，可能佢騎馬咧，佢哋就唔注重快慢，佢注重個技巧。快慢咧係其中之一，就冇可能完全唔需要嘅但係你淨係快咧，唔得敏捷，亦都係假嘅。而你港澳嗰啲賽馬咧，係只係講快嘅啫，係唔需要敏捷嘅，因為佢唔係攞嚟作戰啊嘛。所以咧就我哋喺度講開馬，澳門同馬都有個關係啦。即係譬如咧，我哋即係澳門曾經葡治時代嘅統治者都係騎馬㗎啦，係咪大家知？咁咧到70年代咧，澳門又有賽馬車咯，跟住咧又有賽大馬咯。咁其實咧，
澳門咧同馬嘅關係咧，好奇怪嘅。澳門係一個應該冇馬嘅地方。有以前都有噶，即係未有呢個比賽咧，係都有啊，係養喺離島。係咁甚至喺黑沙都有一班咧外籍嚟嘅，即係佢哋一種異教。曾經嗰度咧宗教嘅係係有個提供馬喺黑沙嗰度俾人騎收錢嘅。即係我講嘅意思咧，就話作為馬作為一個通常即係好一般嘅人都可以用到嘅工具。咁啊，除咗戰時啦澳門啊，咁啊即係馬咧就其實就唔算多嘅。咁但係有一樣嘢咧就好出奇嘅。我哋啊雖然話冇乜馬啫，但係比馬行嘅路好多喎，因為條條都叫馬路。馬路啊嘛咁講到呢度咧，即係喺我哋呢一集結束之前，都或者請阿輝哥咧用馬字嚟恭喜大家啦，即係講2、3句啊，隨意啊。係喺呢度咧，祝大家咧包埋龍在內啦龍馬精神啦就馬到功成啦。咁跟住你啦咁我希望大家咧即係一馬當先啦咁同埋你哋揾錢咧或者你哋嘅事業咧係馬不停蹄嘅好多謝大家。